我講呢部車，梗係講呢部啦，新嘢。唔係啊，係再新啲啊！哎呀，呢個好可惜啊！去三藩市咧，我成日好想坐，好想坐。呢個係無人駕駛嘅 Uber， 係啦，Waymo 啊，OK， 咁就完全冇人㗎，冇人嘅 ，OK。呢一個係未來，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 Nu Skin 就係我哋嘅將來，係啦。我同大家講嘅嘢係非常之有犀利嘅。點解咧？其實我聽人係好興奮嘅。咁可能啦，你會覺得就係話，哇 Irene 你個人梗係好大野心啊，好鬼多追求啊，又要多個工具，好貪錢啊。咁我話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啱相反，係啦。如果你好多嘢都想要，個人好複雜嘅話咧，唔使咁多計劃㗎，你成世都複雜就得㗎啦。如願以償，一定日日都有得俾你複雜。但係我正係想好簡單生活，無憂生活嘅。呢個先至係要規劃。呢個係我加拿大住嘅地方，後面係一個森林嚟嘅。我又中意揸住一啲屋車咧，周圍去玩，係啦，帶住兩隻狗。我就係希望有一啲咁簡單嘅生活。OK， 以前嚟講咧，我成日覺得咧呢件事係做唔到嘅，好大嘅挑戰嘅。點解咧？因為我以前係打工嘅。咁啊Ernest 介紹我出嚟嘅時候，呢個略提過啦，係啦。我喺 full time Nu Skin 之前咧。我最後嗰份工就係喺香港一個服裝貿易嘅嘅公司啦，好耐冇做咧，連公司名同埋本職都會講錯嘅，係啦，一間成衣嘅出入口嘅貿易公司裏面咧，係擔任香港或者大中華區嘅總經理，係啦，咁我老闆係一個荷蘭人嚟嘅，完全唔使好自由㗎，係啊，我係幾多點返工幾多點放工都得嘅，咁佢仲話無限假期。任你中意放幾耐就幾耐。我開波嗰陣時已經係一年有25日假㗎啦，係啦。鬼佬有一樣嘢係好，你交到功課佢唔鬼理你嘅，係啦。因為我話俾佢聽，香港一般嚟講咧，如果坐到呢一個級數咧，應該大概有25日假期到啦。佢話係啊，咁就25日咯，咁啊你唔夠咪放多啲咯。我從來未試過用晒25日假，點解咧？電話都唔停嘅，又係自己做翻嘅。但係打工咧又俾到我一樣好好嘅嘢。準時出糧係啦，月尾咧就有糧出嘅。咁其實我有計過㗎，我嘅人生係一個加減乘除嘅 Excel。我都唔明點解以前要讀 sin 同埋 cosine 嘅。其實人生條數最深咪 square 啊！嗱 Nu Skin 最深嗰條數都係 square，就係 R square 啦。OK， 冇嘢深嘅。你有冇用個 log 你平時去買餸？係啊，你翻工有冇用個 log？你記唔記得係咩嚟嘅？我都唔知點解要學人生嗰條數咧，錢到爆炸，加減乘除。總之你而家幾多錢嘅人工，你係咁以乘下啦，每年加幾多個 percent。喂，到老嘅時候退休，大概你估到你人生嗰個格局係乜嘢嘢啊？咁咪儲下錢啊，退下休咁樣咯。咁以前個格局就係咁噶啦。咁但係通常咧，人係身痕嘅，你打工係好中意做生意，做生意又中意打工嘅。咁咧無論點樣都好啦。我亦都係做過傳統生意嘅，因為我係喺香港，我係回流翻嚟香港嘅時候，從加拿大啦讀完書做咗幾年嘢，回流翻嚟香港。我 before 打呢份工之前咧，我係開咗間僱傭公司嘅，係啦。咁啊嗰啲叫丁屎咁大嗰啲生意啦，但係嗰啲仲揾笨，冇25日假，14日都冇，係零，完全冇假期，因為電話唔收得線㗎嘛。同埋咧，永遠都冇假放嘅。係連假期都冇埋，其實同打工冇乜分別，係啊，但係假期都冇埋，想呻下都冇，因為自己係老闆啊嘛。但係其實兩樣嘢嘅格局一樣，因為當我擠低咗嗰個生意嘅時候，我亦都唔會有收入，同打工一樣，我放低咗份工作嘅時候，我亦都係冇收入。就係因為呢一樣嘢咧，令到我心裏面咧覺得唔係好平安嘅，咁所以咧，當時候我嘅Nu Skin 嘅介紹啊。今日在座嘅 Christina 啦，當佢嚟話，佢話有啲你咪好中意搞生意嘅，我介紹一個平台俾你，我好有興趣嘅喎，因為我想跳出呢個框框啊，係啦。但係當然啦，佢一講 Nu Skin 我即刻，我以為你真係講生意 Nu Skin 啊，好啦，咁但係我諗住打發下佢咁啊聽啦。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咧，我嗰陣時都有自己問自己嘅。喂，我爸爸都係打工打到退休㗎啦，咁以前啲人都唔使有 Nu Skin 㗎，咁但係點解而家啲人要搞多樣嘢咧？以前個格局好不一樣。以前個格局係咩咧？生仔生得早，
死得早，病唔係樣樣都有得醫。咁個格局就簡單好多啦，因為你20歲生個出嚟，咁上面又唔好咁長命啦，最好咧冇咩都醫到啦。喂，以前情花毒中情花毒都醫唔到噶嘛，其實傷風感冒啫，咁就瓜咗啦。咁你唔使搞咁多嘢嘅喎，即係你40歲嘅時候，下面已經出晒身，上面碌多幾年，你自己仲未退休，好易搞掂。呢啲真係唔使搞咁多嘢，打工做生意冚唪唥都搞掂㗎啦。咁但係而家正講啦，平均年齡真係大咗好多，因為我哋又識保養，係啦，又識照顧自己，係啦，又識咩 work-life balance 啊咁樣，好注重健康，係啦，同埋有好多人都有得醫嘅，係啦。咁啊，我眨下9年前，係啦，我有個 breast cancer， 亦都係好開心，knock wood 順利過渡，係啊。咁啊 breast cancer， 佢哋 cancer 好多都有得醫嘅，係啊。咁佢冇乜嘢㗎。咁我係用標靶藥同埋用化療嘅，係啦。咁我當時候亦都係好 lucky，冇乜副作用。咁啊標靶藥唯一嘅副作用咧就係貴啫嘛，係啦。咁我話好簡單，你其實用錢啦，你好即係我係一個好簡單，生活好簡單。我哋追求嘅就係嗰啲好開心啊，冇乜壓力嘅生活嘅啫。咁所以其實唔使使好多錢嘅，但係一個病可以閒閒地喺半年之內使你7位數字，點使7位數字啫？買架車啊，買層樓啊，但係一個病可以要咁多錢喎。但係最好笑嘅就係咧，通常咧個醫生會有 option 俾你嘅，佢就話你如果用呢個最新嘅標靶藥嘅話咧，政府就係唔包嘅，你個保險都唔包嘅。咁但係另外咧，你可以用其他呢個藥咧就係平啲嘅。咁到時我想問下啦，你喺豬肉台上面你揀邊種啊？俾啦！咁同埋咧，但係 Nu Skin 咧嘅事業同埋我哋嘅人生規劃同健康補充品一樣。當你冇事冇幹嘅時候，我哋點樣服用補充品咧？咪跟到合適㗎，早晚一次，準時。嗱，好簡單嘅啫。如果你月底你個盒 Life Pack 有剩嘅話咧，即係冇準時食晒啦。呢個就係以前嘅我。係啊，因為你食咗又唔識飛嘅，唔食又唔會病嘅，係啦。你覺得又好咗咧，又唔係專，你又唔係成日去度咁樣，唔知個噃。但係當時候我好感恩啊，因為我去接觸呢個事業平台同埋接觸呢啲產品嘅時候，我係一路聽到好多資訊，我唔知自己潛移默化已經係知道 Nu Skin 公司同埋佢產品幾咁有威力，所以當我有病嘅時候，真係認真服用，係幫助到我好多。好啦，又講翻人生規劃先啦。好啦，而家即係我呢一代啦，甚至乎細過我好多嘅，係啦。我哋而家講緊嘅規劃係咩咧？有陣時我哋未必會20歲就生小朋友啊，係嘛？但係我哋上一代可能會多咗一代出嚟，因為個個都好健康，係啦。咁跟住成個嘅規劃就唔同咗啦喎。你見唔見？之前40歲嘅時候，仔女20歲已經出生啦，但係而家好多係 BB 嚟嘅啫喎，未出生嘅喎，你可以叫佢打工嘅喎。但係亦都係好感恩嘅就係、是，可能上面多咗一代。係啦，我係好感恩喺上個月嘅時候，我係好忙碌咁樣嘅。嗱，呢個唔係串嘅，係好忙碌同埋好開心同埋好感恩咧，係帶住我爸爸媽咪去旅行。成個4月都係去旅行，坦白講，我冇做過嘢。Ava 老師知嘅，因為我月尾啊睇漏咗業績，係啦，我係冇做過嘢，對唔住，係啦，真係冇乜去理過啊。但係好感恩，原來呢一個事業可以俾到我呢一個嘅自由度，帶住父母周圍去。原來最難嘅去攞出嚟嘅唔係錢，係時間啊。係啊，我細佬細妹要翻工，係啦，我可以陪住佢哋，好感恩。我亦都係冇約定下，跟住阿 Dick 同埋阿 Violet、阿 Michael 同埋 Carol，佢哋一家6口都係去咗成都，我哋冇約定，後邊先至你又去成都啊？我都係喎，跟住我哋約咗有一晚食飯 ，Michael 話：哇，攰過翻工，好攰，梗係啦，同埋雙親仲要好彩，因為父母都係營運 Nu Skin。身體算係非常之好，係啦，帶住2個小朋友，但係都要 drain 你好多 energy 噶嘛，係啦，咁我就帶住我爸爸媽咪，係啊，好開心夜晚黑，就係呢個格局啦，我就係望到佢，其實有好多家庭都係咁嘅喎，
可能你會話我冇細路仔喎，我都冇小朋友。但係我哋身邊有冇家庭係有呢個格局嘅咧？但係最大嘅挑戰係咩咧？10年之後係啦，當自己50歲嘅時候，啲小朋友先至係10歲至20歲，但係兩老咧仲喺度，上面嗰兩老咧仲喺度感恩，係啦。呢個格局點樣可以儲錢搞掂啊？儲錢真係搞唔掂啊！同埋以前嘅人咧係叫咩咧？冇乜，佢哋真係冇乜所謂。我發覺而家嘅人冇所謂嘅冇所謂咧，唔係冇所謂。食咩啊？求其啦。咁你試下問下你 Eddie， 你試下問你女朋友今日食咩啊？是但啦。嚇，食呢樣啊？其實唔係真係是但嘅佢，我哋係有要求，因為我哋有培訓噶嘛。但係以前唔係喎，我爺退休嗰陣時，佢係幾十年冇去旅行嘅，你得唔得？佢一碟餸可以食3晚嘅，你得唔得？真係得唔得？而家唔係噶嘛，而家係連生日都要去馬爾代夫噶嘛，大佬。咁唔知退咗休搞咩？所以成個嘅人生格局唔一樣。所以我覺得 Nu Skin 一個好大嘅標誌係咩咧？有好多人睇唔明，睇細咗 Nu Skin 啊，以為喂你係咪做緊買買買買，係咪做緊直銷嘅生意？嗱，首先你唔好俾人拋到先，係啦。同一句説話，喂你係咪做緊直銷生意啊？勁喎，可能係勁啦。你係咪做緊直銷生意啊？哇！你開始騰啦，唔係我唔係做緊直銷生意，我用嘅產品啫嘛，我朋友介紹佢做，我冇做，唔使一輪嘴，人哋可能會覺得你好有眼光嘅。OK。我哋做緊嘅其實係一個網絡嘅生意，我哋做緊嘅生意比佢哋兩個睇得更大嚇，唔係話比佢哋兩個睇得更大，你話數字上面今日係咪好似佢哋咁大咧？唔知，但係成個嘅架構、成個嘅規劃係更加偉大，因為點解啦？我哋做緊嘅就係建立一個網絡，大家一齊。Instead of 用好多淘寶店嘅嘢，我哋係揀選咗 Nu Skin 去同佢合作，而一齊去用 Nu Skin 嘅產品嘅啫。OK， 有好多人話：哇，我唔識做網絡，哇，我唔識人㗎喎。其實我哋人人都做緊網絡嘅。Iris， 你有冇試過介紹人哋加入淘寶啊？有係嘛？咁你做緊網絡，你幾時啊？第一次介紹人加入淘寶或者加入 Amazon 去買嘢，幾多年之前啊？3-4年之前，你3-4年之前開始咗做緊網絡㗎，你知唔知啊？好有前瞻性嘅，所以你將呢一樣嘢 apply 落去 Nu Skin 就得㗎啦。OK， 其實我哋個個人都做緊網絡，唔識人喎，我哋個個都識人，不過我哋唔識有人有興趣做 Nu Skin，啱唔啱？因為好多人都以為我哋講緊嘅車係1800幾年發明嗰部，係要自己踩咁滯嘅。OK。我哋今日講緊嘅係比 Cybertruck 仲 cyber，OK？ 咁所以其實我哋睇緊嘅係一個網絡嘅一個嘅生意，千祈唔好睇少咗自己睇到嘅嘢 ，OK？ 尤其是而家喺呢一個年代，你可能話：喂，係咪要買？係咪要推人哋買嘢啊？你個網絡細咪要去揾人買嘢咯？我想問下佢哋兩個有冇 call 過你買嘢啊？你有冇 call？佢有冇 call 過你？冇係嘛？Mr. Diesel 咧，你哋有冇外國嘅朋友 Amazon 啊？佢有冇 call 過你買嘢啊？網絡大你係唔使叫人買嘢㗎，同埋如果係有一個全面嘅一個嘅電子平台，嘗試線上線下一齊去發展嘅，係唔需要 WhatsApp 提你去買嘢㗎 ，OK？ 因為我哋自己都有 subscription，OK？我話我哋嘅今日睇緊嘅事業，其實真係比佢哋嘅平台更上一層樓。點解我咁講呢？因為喺呢個網絡嘅生意裏面成功嘅就係得佢哋兩個，同埋佢哋嘅股東。但係我哋嘅事業成功嘅係每一位，我哋後面嘅唔係用家咁簡單，可以有用家，但佢亦都有權利，亦都係一個企業家。所以我哋嘅網絡係一班企業家、家用家，佢哋後面嘅網絡可以咁講，全部都係用家，係啦，去拍住一班發展商或者啲供應商嚟 ，OK， 咁所以唔好睇小自己睇到嘅嘢，同埋仲犀利嘅就係我哋係咪 Nu Skin 公司好開心，因為唔係 Nu Skin 公司好開心，係我哋好開心可以拍住 Nu Skin 公司，因為點解咧？呢間係一個非常之有智慧嘅公司，因為佢哋 carry 嘅產品咧
係90%以上都係一啲我哋消耗性嘅產品。有啲人就會話：喂，我哋做網絡事業係咪所有做拍住啲直銷公司，我哋建立咗網絡就可以有一個咁大或者延續性嘅收入㗎？唔係，你嘅產品嘅本質個 nature 係要消耗性先得嘅喎。如果唔係，你要不停賣嘢。如果你間公司係賣，你拍住一間公司係賣床褥嘅 ，OK， 咁你就麻煩啦。你有啲床褥係50年保證耐用嘅。咁佢買咗一次，你就要揾客啦，因為嗰個人49年都唔會再買床褥㗎。咁但係好彩 Nu Skin 係咩咧？Nu Skin 係做牙膏嘅，你唔會話因為下個我用晒啦喎，要再買喎，係咪你嘅產品質素唔好啊？因為牙膏係消耗性嘅，床褥唔係。如果你再買嘅話，就係你嘅品質有問題啦。點解佢成日買啊 ？OK， 咁所以嗰個產品嘅一個嘅nature 嗰個本質亦都係好緊要，而令至到我哋呢個平台嘅發展嘅空間係咁大嘅。OK， 同埋我想問下大家今日係5月幾多號啊？5月6號啦，係咪啊？係啊，我聽日飛翻加拿大。有好多人3月嘅時候，如果我講說明會，有啲人都可能會問嘅。喂，我覺得咧 Nu Skin 間公司唔錯，平台唔錯。係啦，直銷呢個模式咧都冇問題嘅，都好嘅。你講嘅成個 concept 咧，我覺得都 make sense 嘅。唉，但係咧，我身邊啲人真係戴住個有色眼鏡去睇呢件事喎。我朋友嗰啲工作個個都非常之好嘅喎，佢份工咁好，唉，無哩啦間點會搞多樣嘢啊？調翻轉，或者就係我朋友而家揾緊工做喎，邊有心情去搞 Nu Skin 啊？我朋友唔係喎，佢個結果好大喎，比公司仲用喎，咁忙邊度有時間去搞 Nu Skin？其實任你講嘅啫，你揼咩落去都得嘅。但係我想話俾你聽，由今日開始，尤其是2025年，係搞做 Nu Skin 最好嘅時機。4月精唔精彩啊？大家有冇睇新聞啊？4月份我睇嘅新聞。唔講人名啦，超過24小時嘅我都唔睇，因為點解咧？又變啊 ，OK 嚇？琴日唔係講咁嘅咩？聽日又講咁嘅，過咗24小時我都要費事睇啦，可能已經係舊聞嚟㗎啦 ，OK？ 你知唔知呢一個人嘅偉大程度去到邊啊？佢將所有人叫醒晒，你仲唔同啲朋友講？呢個係最好嘅時間 ，It's a very good wake up call。呢個係做 Nu Skin 最好嘅時間。當然啦，你個朋友話：以上你講呢個咁好，關我咩事啫？非常之關事，因為其實 Nu Skin 係好簡單。有好多人話點做㗎？你加入咗先啦，我哋慢慢會知道點樣做嘅。因為我想講咧，有時咧啲 natures 嗱，我想講咧就係、其實 Nu Skin 係簡單到係咩啦？我以下就係講 Nu Skin 點做。但係我可以 guarantee 俾你聽，我用20幾句講完㗎啦。講完之後咧，你會問講完㗎啦，唔係真係咁做啊！嗱，我而家講俾你聽。咁我舉一個例子啦，因為我話頭先就係講過啦，其實成件事我哋就係有一個全球嘅網絡嘅生意，同埋 Nu Skin 有一樣嘢好 amazing 嘅，就係我今日喺香港加入。你話香港冇人收我喎，Nu Skin 有50個國家地區都可以俾我哋去發展嘅。係啊，如果香港都冇人收你嘅話，你揾英國嘅朋友又得，海外嘅朋友都得。總之 Nu Skin 已經係攞咗牌，可以發展嘅地方，我喺香港都可以做晒全球嘅。咁我全球要揾幾多咧？我舉一個例子，全球揾5個朋友啫。當每一個人去揾5個朋友，我當佢哋唔係企業家，只係用嘢，咁其實將5個複製6次，其實已經係有2萬人用家嘅一個嘅組織，係啦。咁2萬人用嘢會點咧？係咁以我攞翻當佢哋用500蚊啦，香港係啦，港紙500蚊啦，5% 嘅 commission， 其實我哋已經係講緊一個50萬延續嘅收入。如果我哋個個月都係用緊500蚊嘅話 ，OK。Nu Skin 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吊詭嘅地方，就係佢係簡單到咧，你係唔信嘅 ，OK。咁不過好笑嘅。咁而頭先我哋想講嘅係咩咧？因為我一開始講咧就係話，喂，我人生之中咧成日都解決唔到呢張圖，做乜都好都係手停口停嘅，即係除非你間公司
上咗市或者係啊個規模好大嘅，有機會你 step down， 你唔再做啦，可能你繼續有收入。但係大部分嘅打工又好啦，中小企又講啦，嘅公司又好啦，都係手停口停嘅。但係以上我講，建立咗一個2萬人嘅團隊，而每個人只係負責揾佢5個，唔使企業家，唔使咁有眼光，用下嘢，用一盒例劇，用下牙膏嘅話，其實我已經係講緊每個月一個50萬嘅收入。Nu Skin 仲要係幾多歲開始都得嘅。但係Nu Skin有一樣嘢就係好得意嘅，我哋要同埋佢嘅延續性係大到係咩咧？因為我成日都，我以前有一個諗法嘅，如果我有一個收入可以一路俾錢，俾到我死嘅，你覺得難唔大？以前好耐以前幾廿年前嘅公務員，我想問下你哋羨唔羨慕幾廿年前嘅公務員咧？嗰陣時有長俸㗎，大家心水有長俸啊？你有冇試過同你老細講可唔可以俾個長俸我啊？你夠唔夠薑行入去講啊？因為冇可能㗎嘛 ，OK？ 但係你諗下長俸，你話長俸真係好犀利啊！其實咁犀利嘅長俸咧，都係俾到你死就冇㗎啦 ，OK？ 但係Nu Skin係咩咧？係俾到你死咗之後繼續有嘅，佢係長俸嘅 N 次方，係啦，俾到你一路可以個結果帶到你去留俾下一代。咁而呢啲故事咧，我其實好佩服喺幾廿年前第一批參加Nu Skin嘅人，因為呢一樣嘢Nu Skin係第一日開始嘅時候已經係話就係咁大方俾你㗎，你建設一次無限代你都可以傳落去。但係其實冇人試過㗎喎，佢哋又信嘅，都冇見過。但係而家你會開始見到啦，例如呢一位洪超儀女士嘅女就係企喺台上面嗰位。咁我哋有一年去馬爾代夫嘅一個獎勵旅遊，就係同佢一張台，係啦。第三個 Carol 後面嘅就係 Kristen， 就係呢位啦。佢就係接手咗個媽咪嘅 account 嘅。咁呢位咧就係佢嘅先生做 IT 公司，做 IT 嘅一個嘅公司同埋一個 industry 嘅，叫 Aaron。Kristen 自己本身係個醫生嚟嘅，佢就係接手咗個媽咪嘅 account， 係啦。跟住就帶咗佢一對，佢有4個仔女嘅，咁就帶咗佢一仔一女去到嗰一次嘅獎勵旅遊。佢話：哇，你哋好 amazing 啊！呢個團隊，因為你哋好多一代同埋一代，我都係同我爸爸喺度合作Nu Skin嘅。我爸爸亦都係一個嘅男爵士級領袖，係啦。咁啊，陣間我介紹嘅一個嘅主講者，亦都係佢，即係我喺呢一個嘅成都同佢一齊食飯嗰位，佢都係同爸爸媽媽一齊喺度合作嘅。咁我哋就係一代一代，係啦，一家人喺度合作。你知唔知成都的故事除咗嗰個3代嘅故事之外，仲有一個好 amazing 嘅，係啊！你發唔發覺？我自己都自問嘅，當我哋大個咗，爸爸媽咪都大個咗嘅時候，開始坐埋食飯，越嚟越少嘢講，有冇咁嘅情況出現啊？但係我哋嗰日好開心，因為點解咧？我同埋阿 Michael 同埋佢爹哋媽咪同埋2個小朋友同埋阿 Carol 係啦，佢哋一家6口，我哋一家4口，我哋好開心，因為我哋大家都識大家㗎，我哋全部父母同埋全部自己嘅上下一代都係做Nu Skin嘅，我哋有同一嘅話題，係啊！你有冇發覺，當你同媽咪一齊嘅時候，阿姨坐咗喺度，媽咪當笑容啲㗎？係啊，或者佢有即係你有另外一個家長坐喺度，你阿媽係咪寬容啲㗎？係啊，淨係得你喺度嘅時候，係咪黑口黑面啊？句個嘢都想嚼你㗎 ，OK？ 呢一個係大家可能今日未感受到，我自己好大感受。原來一家人做Nu Skin有一個咁 amazing 嘅好處。哇！你對住你老公對咗50年，係啦，我想問下你哋一齊食飯仲有咩講啊？但係如果你即係好似阿 Michael 同埋 Carol 咁，喂，第時悶悶地叫埋 Herman 同埋 Miri 出嚟啦，都係一齊喺Nu Skin營運嘅伙伴，叫埋阿 Kelly 出嚟啦，叫埋佢大佬，叫埋阿 Felix 出嚟啦，咁你餐飯係咪開心啲啊？呢個就係網絡事業，因為我哋係同人合作嘅，咁所以就係咁 amazing 啦。咁啊，當然啦，你可能會問嘅，你話喂 Irene 你又話講嗰個咩什麼網絡嘅生意，你都係揾呢個延續嘅收入啫。咁啲人對Nu Skin都好似有啲有色眼鏡咯，係咪一定要揀Nu Skin嘅？嗱，好自由嘅，其實唔使嘅。
如果你都係睇通咗做網絡事業嘅一個嘅空間嘅話，其實嗰個供應商咧，你可以自己做埋嘅喎。你自己可以做埋嗰間供應商，自己研發埋嗰個產品。你覺得講 New Skin 啲人唔聽嘅話，你咪做個自己嘅品牌出嚟咯，係啦。你可以叫你個網絡嘅人一齊用嗰個品牌都得嘅喎。不過喺我哋咁衝動之前，不如我哋聽聽究竟 New Skin 係一個咩公司，而佢背後嘅產品、科研、科技同埋佢嘅定位究竟係咩呢？大家先至去作一個嘅決定。咁以下落嚟呢，我就會將呢一 part 呢去交俾我一個合作無間嘅一個夥伴，就係我今日講咗好多次喺成都同埋佢一家人一齊食飯嘅。咁呢一位呢，同我有少少相似，當初未接觸聽到 New Skin 嘅時候呢，其實就笑住另外一邊，笑住係因為有禮貌，係啦，亦都係係啦，有禮貌咧就係啦。咁但係冇諗過自己會做，係啦。但係我哋幾好嘅。冇諗過自己會做，我哋都會睇清楚先，佢都係一樣。咁但係當然啦，今日我講得呢個故事，就係佢喺 New Skin 真係用佢嘅目光去睇得通呢一個事業嘅空間。咁佢自己嘅本職亦都係非常之好。咁日間喺一間嘅 private bank 裏面係擔任一個高管嘅。咁而我唔嘥大家嘅時間啦，咁我即刻就馬上咧就係邀請我哋嘅 brand director。Michael Chew 同我哋分享。大家好 ，thank you 啊 ，thank you，咧 Irene 介紹我出嚟啊，非常開心今日喺佢翻去加拿大之前同佢一齊合作啦。咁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好開心啊，同佢喺度合作。即係我哋而家唔係淨係呢個生意上嘅伙伴啦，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好似家姐咁樣啦。因為好似嗰日我聽到佢喺成都會出現嘅時候，不知幾開心。即刻啦，我話同我阿爸阿媽跟住阿老婆講，喂，我哋即刻可以約埋佢一齊去打邊爐咯咁樣。因為喺嗰個食飯嘅過程之中，我哋交流唔係淨係講熊貓。而係講下我哋對之後有咩睇法啦，即係同埋傾好多係平時係你好似真係可以同一個好深交嘅朋友去出嚟，我覺得無論係即係可以舒壓㗎，同埋係真係好開心咯。咁同埋我亦都係非常之尊重佢同尊重佢屋企人啦，因為佢爸爸同媽咪都係我即係識咗屋企，亦都識咗佢哋好耐嘅一個前輩啦，即係佢哋係無論係本職方面定係做人係做得非常之好，咁所以我係非常之欣賞佢一家人啦，所以好開心同佢今日合作啦，亦都係喺度藉著熱烈嘅掌聲介紹多謝翻嘉賓先。咁講多少少啦，咁我私人行，我 title 係 OK 嘅，咁但係我唔係高管啦，但係好開心嘅，即係喺呢行裏邊，我亦都係接觸到好多真係你見報紙見到好有錢嘅人啦，亦都係都係我啲客嚟嘅，有好多都係我啲客啦，亦都係非常好啦，即係同佢哋交流之中，最近呢個阿 Carol 好搞笑啊，喺度講喎，最近有個客咧，即係平時成日同佢飲咖啡啊咁樣拉咗佢入焗爐，終於佢啲朋友endorse咗我，就將我個名加入咗個 group 度，跟住阿 Carol 喺度講笑，佢好似嗰啲咩闊太咁樣，你中意係咪平時嘅咧影相咧仲 cut 咗你喎？你中意入過啦咁樣，咁點解咧？因為我覺得我本職上面見到嘅嘢，我都可以對於 New Skin，我對點樣睇嘅事，我都覺得好有掛鈎嘅。因為好似當係而家你日日打開報紙，見到中美點樣貿易戰啊、關稅嘅影響，咁有好多客或者點樣，或者好多企業佢都叫苦連天嘅，都真係會試好多次面對好大嘅風險。但係我哋可以好簡單咁同 New Skin 合作嘅話，陣間會講多啲啦。其實我哋係冇風險嘅，即係我哋冇一個面對咁大嘅壓力啦。咁亦都係New Skin 間公司都好啊，即係陣間可以再講多少少啦。點解咧？因為我哋點樣去同一間公司合作，我都覺得係要頭先講，真係要好穩陣，係一個好信任得嘅伙伴咁去合作啦。咁 New Skin 係一間咩公司咧？哇，係咪會喐㗎？點解係咯？點咁？
唔緊要啦，咁即係好簡單啦。其實呢個就係講緊 New Skin 嘅廠房嚟嘅。咁點解我都話好 impressive 咧？因為 New Skin 其實佢喺猶他州啦，同埋喺呢個大陸呢個喺上海嗰度亦都好大個研發嘅基地，咁亦都喺國內有廠嘅。咁呢個亦都好重要啦，因為同一間好穩定嘅公司嘅合作。咁因為好似點解有啲人話，我唔知有冇睇報紙啊？好似頭先Irene 有 show 過架車出嚟嗰個牌子，喂，點解話佢冇乜受影響啊？因為佢美國有足夠嘅廠房嚟供應佢成個本土嘅supply，咁所以咧佢就唔使驚話要喺中國要運完要 ship 過去。咁 New Skin 亦都係咁厲害嘅公司啊！佢喺中國裏面有足夠嘅廠房供應晒佢喺全國嘅嘅需要嘅產品啦。咁而美國佢嗰度亦都係可以出口去到唔同嘅地方。咁所以 New Skin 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好嘅公司同我哋合作啦。咁而呢個係啦，咁樣 New Skin 咧亦都係喺1984年去起家嗰陣時咧，佢係1984年起家之後咧，佢用咗好短嘅大概10年嘅時間，就喺美國紐約嗰度主板去上市啦。咁而家亦都係 cover 咗超過50個地方嘅同埋市場㗎啦。咁啊亦都好 proud 嘅一樣嘢咧，就係香港係其中一個非常非常早去發展啦。佢90年去真係去踏足呢個全世界嘅市場，而91年已經係香港喺加拿大第2個之外，亦都係最早發展一個市場之一啦。咁所以見到香港其實係成個佢成個管理層啊，同好多嘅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所以我哋喺香港呢度去發展嘅話係非常之開心。咁當然啦，你問我香港已經做咗咁多年啦，咁當然會唔會做晒啊？當然係唔會啦，因為其實我哋只係會靠住香港呢個地方，而係我哋面對我哋係可以接觸到50個國家嘅市場。咁咧亦都好開心嘅就係如果有一日我哋真係想要去第2度做嘢啊，好似Irene咁樣，哇！佢已經可以飛去加拿大嘅時候，可以繼續去發展佢嘅事業嘅時候，呢個地方就可以帶住佢去周嚟去走啦。咁而 New Skin 咧好欣賞佢一樣嘢咧，就係佢真係佢唔係話單靠佢講嘅。頭先講喺美國啦，鹽湖城嗰度同埋喺上海亦都好大個嘅研發基地啦。喺研發基地嗰裏邊咧有超過一團嘅呢個有超過70個呢個科學家咧，係真係作為一個科研顧問團咁樣去研發嗰啲產品嘅。咁唔講太多啦，因為好似我細佬自己本人親細佬咧，佢喺美國嗰度去做呢個科研嘅，最近亦都有篇嗰個論文咧，上咗係最權威嗰3大全世界最權威嗰3大雜誌科學，即係其中一份叫科學啦。佢係真係上咗去發現到一個癌細胞嘅 marker， 呢個真係好勁啊！即係第2日幾個鐘之後，全世界好多好權威嘅雜誌都有報導佢呢篇嘢。咁而佢亦都係即係佢啦，作為一個科學家嘅身份，佢都可以 endorse 即係科學即係呢個 New Skin 嘅科研有呢個團隊喺度，因為佢見到話曾經有時佢都講過科研即係 New Skin 做科研嚟講，佢會投入同埋佢用嘅有例包括好似 gene chip 啊，包括好似佢會用一啲資源去做嘅話，係唔係真係間公司會做到呢樣嘢啦？而 New Skin 嘅理念都係非常之好啦，即係好似佢之前佢都講過，佢自己點解唔想投身喺呢個商業界，再去藥廠嗰啲可能賺咗而家好多錢。咁但係佢話要係喺大學裏面做研究，因為佢有自主權，佢想研究佢自己中意嘅嘢。咁但係好似呢個科研執行長曾遠可博士咁樣，佢嘅理念係好好啊，所以佢先可以吸引到咁多科學家同佢合作啊。因為佢就係想話人類裏邊可能有好多會亞健康啊咁樣，佢未必係真係要等到你食藥要病先去食藥啊咁樣。咁所以佢吸引咗好多科學家真係同佢一齊合作咯。咁而呢個 New Skin 咧，佢就有內外一齊去抗衰老啦，即係佢係一個好全方位嘅一個呢個叫真係健康嘅同埋係美容品牌啦。咁而喺外用嚟計咧，佢17年到22年而家繼續嘅都係啦，即係喺家用美容儀裏邊咧，真係即係榜首嘅。咁而喺23年開始咧，喺香港嚟計，佢亦都係攞咗係真係全最受歡迎 No.1 嘅一個叫做綜合營養嘅品牌啦。咁而
連續6年裏邊，咁究竟佢有咩家用嘅用語咧？但係一次嘅收出嚟啦。咁係簡單咁講啦，佢係成為咗一個黃金生態圈喺裏邊噶啦，就係由最嘅你一日裏邊，我要首先係洗面啦，嗰部 Lumi Spa 機啦，由第二個數上嚟，右邊數上嚟第二部 Lumi Spa 機，而係跟住之後要去做 SPA 機啦，即係你要係點樣去深層去可以修護你啲皮膚啦，去提升你嘅膚質啦，好似平時做 SPA 嘅效果啦，而亦都係去到日常呢個護理啦，好似Boost 啊Age Lock 嘅產品，即係因為係全部都係 Age Lock 啦，咁而呢啲就係日常去護理咯，咁而呢個係都有佢有 Body SPA 機啦，咁而佢之後亦都係而家係出咗好似呢個非常之好。即係我都好中意呢部叫 Well Spa I/O 啦，咁點解佢陣間會再講多啲啦？咁而你問我日日都會用嘅就係我最中意我點提供就係呢個 Lumi Spa 機啦，因為佢即係我純粹講一個即係 Nu Skin 做產品就係咁樣啦，佢係好貼心嘅，好似一個普通嘅即係唔普通嘅，佢係一個洗面嘅儀器，同埋同時幫你做 SPA 之外咧，佢又配合咗好多款 gel 嘅，即係我啲皮膚就好敏感噶嘛。咁好似冬天嘅話咧，我成日都好乾燥啦，咁我又驚洗面洗得太乾燥嘅時候，我又更加敏感啦。咁我就會用佢嗰種真係佢會可以保濕又 dry 嘅一個 gel 去配合嘅。咁咧你見到我呢度會有時生暗瘡咧，因為我有壓力咧，或者係成日應酬得多飲住有啲夜瞓咧，我又會生暗瘡噶啦。咁但係咧，我以前生暗瘡嘅話，我唔知你有冇試過，生暗瘡會越嚟越大啦，跟住有啲人咧就忍唔住擠佢啦，可能真係會有時會流血啊、流膿咁樣。Lumi Spa 佢嗰個我用佢嗰個即係暗瘡個 gel 咧，好在咧，我搽完之後係咁掂佢。第一兩次咧，好似少少痛咁樣啦，因為佢好溫柔啊。因為佢試過咧做一個實驗咧，打落者即係喺度電嗰個雞蛋黃咧都唔會爆嘅，所以我都好放心咯，我唔驚佢會電爆嗰粒暗瘡。因為電佢嘅時候係少少痛嘅頭一兩日，咁佢真係會發出嚟嘅。最神奇嘅咧，佢發完之後咧，佢係唔會爆同埋流膿啊，佢係真會突然間會縮得好快之後咧，跟住就冇噶啦，隔嗰幾日咧，好似結焦甩咗就冇咗噶啦。即係佢係即係我好中意用佢。咁跟住之後咧，去到夏天嘅時候，我有一個因為出汗得多啦，或者曬啦，咁我就又好易敏感嘅，我就用少 sensitive gel。咁跟住之後，我又可以即係佢係咁樣咯，即係我即係舉個例子，即係佢嘅產品係我可以咁好用嘅。咁而咁跟住之後咧，呢個就係前年嘅咯，定上年推出嘅呢個叫 Retinol 啦，即係佢同好多品牌你可能聽到 Retinol，但係佢叫 Retinol 咧，佢係做咗好多抗敏嘅測試啦，即係我唔可以亂咁搽嘢嘅。咁一開始我覺得咧，呢啲嘢好係好在咧，你堅持用佢產品嘅話咧，我一開始做嗰陣時可能有少少甩皮啊咁樣，咁但係咧，繼堅持繼續搽佢嘅之後咧，我係越嚟越好咯，因為跟住後尾我都因為有好嘅感覺之後，分享俾朋友啦。咁我記得嗰陣時有個新加坡嘅朋友咧，因為新加坡好曬㗎，係有佢嘅肌膚又係比較敏感咧，係好易去好易出斑啊或者甩皮啊咁樣嘅。咁但係佢用完之後咧，佢隔咗1個月咧，佢將 send 翻張相俾我，佢話多謝我，因為佢就圈埋眼紋少咗啦，呢度嗰啲佢平時有啲唔均勻嗰啲色素啊，亦都係淡咗啦。咁所以我都係好開心嘅，即係我都分享一個好嘅產品俾人。咁呢個亦都係我自己用完之後我都 keep 住用嘅。呢個係夜晚去用啦，即係咁係好好嘅產品啦。咁我哋都係有有啲 partner 就領袖Sally 啦，佢用完之後佢話呢個叫做嗰個叫咩？荷爾蒙斑，係荷爾蒙斑，係啦，本人就喺度啦。咁咧佢都係見到係可以即係減咗好多啦。咁而見到普遍嚟講 Eva 嚟講係啦，因為見到佢尤其是你見到係眼肚啊、眼紋呢啲位咧，其實係好明顯，即係越嫩嘅肌膚或者係有紋嘅地方咧，係用幾次或1個禮拜咧，自己好有明顯嘅效果咯。咁而頭先亦都係講內外都會有產品啦。咁而 Nu Skin 係非常之好咧，就係佢有一系列嘅 supplements。咁而佢嘅 supplements 咧，咁
我以前有做過藥醫行，唔係醫行啦，即係有接觸過藥嘅企業啦。咁而真係唔係做supplement係真係唔需要即係走去做呢個嗰啲臨床咁而擺落呢個醫生出診手冊度嘅。咁北美嗰度醫藥分家啦，咁佢擺得上去嘅話，證明佢嘅效用同安全性咧係達到係即係起碼係醫生可以放心去開俾啲病人去食嘅。咁而呢個就係佢喺 Nu Skin 裏面真係有一系列好黃牌嘅產品咧，都擺咗落呢個醫生詳情手冊數裏面咯。咁我就好 care 嘅，即係最初頭先阿 Irene 話我最初嘅時候究竟係點樣接觸咧？就我爸爸啦、的啦介紹我係接觸 Nu Skin 嘅。其實我最初我係對直銷公司係有抗拒，咁但係我又唔係，我真係好唔認識嘅。但係第一下最大嘅反彈咧，佢就叫我食 Nu Skin 嘅 supplement 喎。跟住我搞錯啊！嗰啲即係我未認識之前，我就覺得哇，做乜亂咁俾嘢我食啊咁樣。咁但係跟住佢咁堅持之後，即係上網 search 啊，哇 Nu Skin 係上市嘅喎，跟住又咁多認證喎，跟住我就開始去嘗試接觸。即係我仲未嚟之前，我已經可以放心去嘗試佢啲 supplement 啦。咁而一個對我嚟講，本人咧亦都係非常之大感覺咧，就 Life Pack 啦，就係叫做 Nu Skin 裏邊有好多種 supplement 啦。咁 Life Pack 就係其中一款最 basic 就係一種嘅 supplement， 就係每日2包，就係提供晒你好似個2車咁多嘅營養素喺裏邊咯。咁而點解我好有感覺咧？就係因為我本身鼻敏感係非常之厲害嘅。以前我由細到大抵抗力 OK 嘅，咁多謝我媽咪啦，即係我細個好少走去睇，佢可能要好多嗰啲藥膳啊，或者係我都好少去睇亂咁睇咩西醫啊食抗生素嘅。咁但係咧鼻敏感呢家嘢咧就天生嘅。咁我一到轉天氣我就打乞嗤，打到鼻都甩埋，打到出血絲，即係好易即係有損咗嘅話咧就好易受感染㗎啦嘛。跟住就開始啲好似感冒症狀就嚟㗎啦咁但係真係接觸咗Nu Skin 之後咧 Life Pack 咧我真係食咗大概可能係唔使1年啦，即係可能大概半年嘅時間度咧，即係突然間係鼻敏感症狀係減輕咗好多，即係好明顯就係轉天氣嘅時候唔會係咁打一次，咁出入呢個焗同埋唔焗嘅地方嘅時候唔會係咁打一次，咁呢個就係即係最大嘅分別啦。咁呢個 Life Pack 啦，咁而佢亦都係對自己 Nu Skin 係非常之有呢個叫做對產品好有信心啦。好似 Life Pack 咁樣，如果你食咗呢個 Life Pack 之後咧，佢亦都有自己一部嘅生物光子掃描儀，利用咗一個背後係一個叫諾貝爾嘅技術，就南極光嘅科技裏面去度到你嗰個叫做皮膚底下無破損，就可以度到佢嘅底下嘅胡蘿蔔指數。簡單講，胡蘿蔔指數就係叫做 reference to 你嗰個健康嘅即係抗氧化嘅能力啦。如果你食咗3個月 Life Pack 都冇好轉嘅話咧，佢係原咁放埋俾你去換其他產品嘅。亦都係一個賣少少嘅關子啦，陣間 Irene 會講多啲啦。就係呢個 Prism.io 咧，就係佢真係最新嘅一個科技加埋一個機器，就係可以測試咩咧？陣間講係啦，就係非常非常之幫到我哋之後知道點樣去運用呢成個平台，同埋呢部機有幾勁，佢真係好期待，好期待。而呢個咧就係一個亦都我非常喜愛，亦都日日食嘅 supplement 啦 ，Meta， 因為呢個係啱講，佢係幫助我哋支持我哋嘅新陳代謝提升嘅，即係改善我哋新陳代謝啦。即係而家咩叫新陳代謝？代謝病啊，咁即係好似例如三高啊、高血壓啦、飲水都好易肥啊嗰啲，就係新陳代謝慢咗啦。夏天就快嚟啦，所以我而家又開始我嘅keep fit 大計。呢個亦都係當然啦，提升新陳代謝對即係無論係精神方面啦、健康方面啦，或者係體型管理方面都係非常之有幫助到啦。而佢背後咧就係有好高嘅花青素喺裏邊。佢當然唔係淨係花青素啦。呢個係佢就可以幫助我哋到嗰個新陳代謝咯。而一個好簡單好快嘅例子咧，就係呢個其實係姨嚟嘅 Bonnie 啦。佢亦都係先我哋嘅 partner 啦。佢係前2年突然間佢唔知咩事，我有成年冇見過佢，因為佢
係濕疹濕到好勁，話會出晒血水啊，要去睇醫生睇西醫。點樣睇咧？佢係查嗰啲類固醇，即係1-2個禮拜好似好咗，一停翻1-2日就出嚟。咁啊係嗰次 Meta 咁啱就面世啦，咁啊試下咯咁樣。佢食咗2個禮拜之後咧，突然間真係突然間好翻咗好多。咁啊佢 keep 住食之後係 keep 住都而家係好好咯。咁而依個係啱啱講咗啦，夏天就快嚟啦。咁啊依個產品亦都係之前幫咗我非常之多啦。咁啊我之前都試過呢個由體脂25跌到最低嘅10嘅。咁啊放肆咗一排之後，而家會再努力翻嘅啦。所以咧，遲啲再俾上大家睇。咁啊頭先話點解呢個 Meta 咧提升咗？因為呢個就係而家每個月都會食嘅套裝嚟嘅，就係呢個去幫助提升呢個新陳代謝啦。跟住呢兩支咧就 Smart Win 係 TRV 嗰個 set， 即係體型管理套裝裏面其中一樣係幫助我哋提升我哋嘅新陳代謝，而係幫我哋從而去轉化即係嗰個燃燒脂肪嘅。咁啊，另外當然係 T Green 啦 ，T Green 亦都係非常好嘅其中一個抗氧化嘅產品啦，亦都係幫助我哋腸道嘅健康嘅，因為佢有好高嘅綠茶茶粒酚喺裏邊，亦都係幫到我哋提升我哋嗰個新陳代謝啦。咁所以呢個叫做好好嘅循環就係係啦一個套裝啦。咁啊而家好快有個呢個例子啦，就我嘅 partner 啦 Mimi 啦 ，Mimi 係見到咧之前去馬爾代夫之前咧，咁啊佢為咗影啲咁靚咁索唔係粗俗啊係嘛咁索嘅相咧，咁咧佢就去食呢個即係體型管理嘅套裝啦。咁嗰陣時好明顯見到咧，佢最好咧就係睇下佢體重咧，留意下佢係升咗嘅。咁但係個體脂咧係跌咗好多啦嘅原因係因為真係成個套裝咧，佢唔係話幫我哋減肥，而係幫我哋點樣去健康咁去改善我哋嘅體態咧，就係增加我哋肌肉，減少個脂肪，咁令到成個嘅體態就會出翻嚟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明顯㗎啦。咁而佢老公啦，香明亦都有我哋 partner 啦。咁呢個係呢張相啊，我見到呢啲水滴咧就極醒起咧，呢個係上年。我哋一齊9月度啦，去韓國一齊影，我哋去好開心。我哋呢班 partner 就係咁開心啦，去到邊做到邊玩到邊。我哋一齊參加韓國年會嘅時候咧，就去咗一個咁 SPA 嘅地方咧，即係嗰啲韓式 SPA。咁啊，裏面影咗呢張相啦。咁嗰陣時就一覽無遺咁樣見到佢嗰陣時嘅體態啦，係啦。咁啊，當然啦，佢一覽無遺之後，影完呢張相之後，佢當然要即係發奮圖強啦。咁咧，跟住佢翻到嚟之後咧，真係啊，我哋9月初去啊嘛，一翻到嚟之後，收完心啦，俾翻2個禮拜自己，跟住9月23號咧就開始佢第一日咧，真係食個體型管理套裝啦。見到佢真係前後用咗60日嘅時間，佢嗰個體脂咧係真係跌咗4%。咁啊，識得嗰個少少相啦，又係啦，即係見到啲紋啊，嗰啲紋路開始出翻晒嚟咯。咁呢個就係即係 TRV 嚟緊夏天前咧，大家最佳嘅選擇。係啦，講笑啦。咁啊，呢個亦都係 Work5IO 啦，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好啦。點解咧？因為佢係可以好有效咁樣去，即係大概5至10分鐘嘅時間，幫我哋去改善我哋成個淋巴嗰個循環系統嘅。咁啊，佢亦都係啦，頭先即係 Nu Skin 好多唔同嘅機咧，都會配合唔同嘅膠有唔同嘅功用啦，所以一機有幾用係非常之抵啦。咁點解咧？咁點解佢可以一機幾用咧？就係因為佢會幫助我哋改善我哋嘅淋巴循環啦。而淋巴系統最大嘅功用咧，就係幫我哋去即係帶走身體嗰個水分嗰個去循環，同埋會帶走啲毒素啊，同埋肥嘅即係唔要嘅嘢啊。即係我哋減完肥之後啲唔要嘅燃燒咗嘅脂肪細胞嗰啲物，都係要透過淋巴系統幫我哋帶走佢嘅。咁所以咧，所以好簡單啦。咁啊，我哋做完運動，可能身體積聚好多嗰啲叫lactic acid 乳酸，咁啊就令我哋去即係會好攰、好肌肉酸痛一個根源啦。咁啊，佢幫我哋可以增加嗰個淋巴循環，咪可以快啲帶走嗰啲乳酸咯。咁所以係對呢啲做完運動之後好酸軟咧係極有效嘅幫助啦。有時你循環得唔好嘅話，咁啊可能有痛症啦，背脊痛啊，office 坐得耐啊，好易有痛症啊。
所以佢又可以幫你可以減緩到好多痛症啦。咁當然啦，佢頭先講咗啦，即係體態你要去做一個修身啊嘅效果嘅時候，點樣去緊緻肌膚啊，佢亦都係可以好幫到啦。因為其中一個嘅好好嘅功用，你淋巴系統好咗嘅時候，亦都會幫你去排水啊。咁所以就係唔會水腫啊咁樣啦。啱啱呢個我哋嘅 partner Iris 啦，佢之前亦都係一個好明顯嘅呢個富貴包嘅痛症，亦都係用咗一次就可以有一個好明顯嘅改善啦。咁呢個亦都係之前係佢哋做即係拜肉嗰個出呢部機之前做一啲嘅臨床嘅認證，亦都係有超過90%嘅受訪者即係嗰啲見到咧係有去改善佢皮膚啦。咁而當然啦，而家呢個都係上年度咧出嘅一個好新嘅產品咧，係 My360。咁 My360對於我哋嚟講有啲乜嘢咧？頭先講咗內外一齊去，即係去幫助我哋去抗氧化啦，去健康啦。咁當然啦，係呢個靈嘅 spiritual 嘅健康亦都好重要啦。咁而 My360就係去幫助呢樣嘢啦。咁因為我哋喺唔同嘅階段之下，其實都面對緊唔同嘅壓力啦，都市人。咁而呢個 My360咧，其實真係好簡單，我亦都係非常之中意啦。因為由我用講起啦，即係最右手邊嗰兩支，點解我咁中意咧？最右手邊嗰支咧係沖涼用嘅，真係我習慣朝早會沖涼嘅。咁啊，每一日我好眼瞓嘅時候，或者無論之前嗰日有幾攰，瞓得夠唔夠都好咧，我用呢支嘢沖涼嗰時，我係真係覺得好 refreshing 嘅。咁如果味道係好到點樣咧？我個兩個仔女，佢咩嘢都唔揀，以前咧都會揀下 Liquid Body Bar，因為嗰隻都有西柚味，真係好好嘅 New Skin 產品，佢唔貴唔玩嘅真係。呢支佢喺度乜成個浴缸都係泡啊！見到我就發爆血管啦個嘢。嗰陣時仲香港未出專利學法訂翻嚟㗎嘛，呢個係真係好好嘅，即係細路仔好有靈性嘅，佢哋係知道邊啲係好嘢咧。咁啊，同埋佢哋我兩個細路佢都好易有濕疹嘅，所以有時咧有啲太乾啊嗰啲咧用完咧佢真係用完一次唔用啊。佢呢個係佢成日都想攞嚟用，但係我覺得佢即係佢冇乜壓力咯，我壓力佢我將呢支嘢掛到好高啊，唔俾佢攞啊而家。咁啊，另外嗰支 Relaxing Body Cream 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啦。因為頭先話我最近咧，我又真係停咗大半年冇做運動，最近開始做翻運動啦。啱啊，一做運動嗰陣時咧，第一次做痛3日。咁已經比之前咧，成日攞小即係每樣嘢都攞起幾個 level 啊，痛3日。咁啊，做完之後就第二次痛2日，咁啊做到第3次開始唔痛嘅時候咧，就可以慢慢加翻啲啦。咁但係跟住之後又聽下嗰次嘅當然請教啦，咁啊我好痛咁樣，師兄同我講話試下呢支好得㗎咁樣。係嘅，真係我以前有用其他嘅之後，但係 Rose Bio 好好，但係要碌係咪？呢個就咁搽。Eye Stancer 有另外一隻 Eye Stancer 嘅，即係New Skin 嚟講 ，Eye Stancer 嘅話係以前係專貨可能腳會啊啲去用啦。哇！呢支係啲勁嗰支啦，即係個人感覺，因為嗰支搽腳嘅唔會攞嚟搽背脊嗰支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好潤嘅，同埋係佢又唔會立嘅，咁但係佢真係好 relaxing，亦都係非常之香啦。我上次就係咁啱攞咗隻某一個品牌嘅香水出嚟，好香嘅，個個都好 endorse 嘅。咁跟住，但係一噴完之後咧，大家有一個共同嘅反應，咁似呢支嘢嘅味嘅，好攞住攞尾，我搽多幾陣咧就唔使噴香水。咁咧當然啦係好好啦，另外就係佢亦都係外同內啦。內嘅話咧就係佢係真係之前 New Skin 有一個環節係訪問一啲用得好好嘅，我哋都係其中一個啦。咁我係真係對嗰個瞓覺嗰個即係預好眠係 peaceful night 係覺得好有用嘅原因係因為無論我有時係當係做嘢做得多啊，或者壓力大，或者係應酬多啊，有時飲得好多酒嘅時候瞓得唔好啊咁樣咧，食完之後咧係唔會即係好快會calm down 咗，即係唔會突然間有時咧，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咧，一眯埋眼個腦係咁好多嘢出嚟。點瞓都瞓唔着，雖然好攰，咁但係咧就係因為可能諗太多嘢啦，咁啊瞓唔着啦。就算俾你僥倖瞓到之後，又繼續會發噩夢，因為個腦繼續 function 緊。
咁樣呢個之後咧，有一個禮拜咧，我冇食到嘅，咁啊突然間我係有呢個情況之後，突然間醒得，哇！我有呢支嘢，點解唔食咧？咁樣，哇！真係食咗2日到啦，冇即係就瞓得好好啦。所以我覺得呢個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好啦。咁亦都係啦。咁啊mindful 咧，我亦都覺得好有用嘅原因係因為即係成日都要 focus 嘅話，我個人又可能唔係好 focus 啦，係咪啊？咁啊，但係呢個總之我係另外當下我開會前啊，我一個朝早啊食完之後咧，嗰個就會好好啦。咁而呢個佢出咗㗎啦，咁啊25年推出，咁啊亦都係最後啦，咁啊亦都好快講一講啦，即係 Nu Skin 呢間公司同佢合作咧，亦都係另外一樣就係佢係一間好好嘅公司，財務穩健嘅公司，亦都係佢亦都係有好多科學家啦，亦都係有好嘅產品啦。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而家尤其是後生一代啦，係咪都講求 ESG 啦，即係社會責任。究竟你拍住一間咩嘅公司，可以令你真係唔係放心同佢合作，係驕傲同佢合作嘅咧？咁而呢個 Nu Skin 嘅話咧，就係佢嘅社會責任咧，最欣賞就係佢好似有呢個叫 Nourish the Children 啦，佢真係有包物兒餐嘅米，佢係要即係佢唔係話送去第三國家咁樣就算啦，佢會同當地嘅合作，政府去合作，要保證到啲小朋友可以獲得到知識，去喺尤其是農業產品方面啦，佢係等佢第日大個可以自力更生，脫貧，可以真係自己可以用自己嘅能力去賺到佢嘢食，咁而係咁樣去合作，咁而最受惠都係馬拉威啦，咁最初同佢一齊合作嘅國家，而家係真係非常多嘅國家都去受惠啦，已經捐超過8億5千萬份兒餐啦，咁呢個即係當然係要好值得去了解嘅一樣嘢啦。咁嚟緊嘅時間就交翻俾 Irene。繼續講下呢個事業係大家可以點樣去同佢一齊合作。Thank you，咁好多謝，喂，熱嘅掌聲唔該。因為我覺得好正㗎，呢個小朋友沖涼嘅故事我今晚先聽㗎。好啦，咁好多大家咧可能會有啲問啦，就係話，喂，我係咪要識 sell 嘢先至可以做 Nu Skin 㗎？相反係啦，嗱，以前咧我就要 sell 嘢嘅。以前我就係做一間服裝貿易公司大中華區嘅總經理，係啦。當時我係要 sell 嘢嘅，我就同啲客講咧，就話我哋公司嗰啲 product 咧真係好正嘅，但係我冇著過嘅嗰啲衫 ，OK， 嗰啲叫做 sales， 嗰啲叫做死 sales， 係啦。我冇用過冇著過，我不停話佢好嘅，係啦。掂啊！呢間廠做出嚟嗰啲嘢好鬼死正嘅，其實我又唔係好知喎 ，OK， 呢係 sales。頭先 Michael 嘅係分享，係啦，所以我哋呢個事業咧係簡單到不得了。我哋所做嘅就係簡單到咧就係建立我哋嘅平台，簡單如就由5個朋友開始用嘢，自己用嘢咁去開始，係啦。但係背後嘅空間非常非常之大，係啦。咁我想同大家講咧，我最後都係呢一部分都係作為一個總結啦。我想同大家講咧，快啲開始啦！尤其是喺2025年係好關鍵、好緊要，係啦。咁我想同大家咧講3個2025年非做不可嘅原因。第一係咩咧？印度市場嘅開啓。Nu Skin 公司會喺2025年之內去開印度市場 ，confirm that 係啦，確認咗㗎啦。佢係間上市公司，冇得甩底嘅。我唔知大家聽到好冷靜，已經好似你哋大家好似好冷靜。印度市場喎，印度市場你咪係話香港條街好靜嘅，而家開印度喎，俾啲尖叫聲啦，正唔正啊？關我哋事喎，嚟 Herman 你入嚟唔該開始烏啊，印度市場有烏啦，係啦，人口唔使講，係啦，印度市場其實你 Google 下就知道係一個乜嘢嘅市場，但係你諗一諗。點解 Nu Skin 公司要開印度市場俾我哋做？50個國家地區夠做啦，我都未做晒。香港係咪我哋同人哋講 Nu Skin， 人哋仲話冇興趣我用過啦，我知啦。全部話俾你聽冇興趣我用過，我知嗰啲全部都係未開始 Nu Skin 嘅，大把空間啊！但係點解 Nu Skin 咁慷慨嘅？咁多空間，有好多人話我唔怕㗎，係啊，我對 Nu Skin 好有信心㗎。
我係啊，我願意周圍同人講。我話俾你聽，有一次咧，我就同其中一個伙伴李生係啦，就去銅鑼灣度洗樓。喂，即管上去就帶住啲機，就去同佢哋講。我喺度心諗，因為我同佢講，我問阿李生我話：喂，我哋由邊個地區開始先？咁我就諗住唔知係咪佢屋企附近啦？點？佢揀銅鑼灣喎，銅鑼灣咪 New Skin 嗰個嘅體驗館，佢仲要揀個體驗館後面嗰條街添。我話嚇，俾人掃晒啦！我哋上去掃樓，咁咪真係俾人哇淋冷水嘅啫喎，唔係淋冷水，淋強水嘅咯喎。咁跟住我話不過如果 partner 咁樣提議嘅話咧，通常我都會支持嘅，去啦咁樣。我話俾你聽，冇一個老闆話有 New Skin 嚟去敲過佢個門。我想講嘅係咩咧？大家如果覺得呢個市場已經飽和咧，諗多咗啦，你周圍去問下人先啦。但係喺咁樣嘅情況底下 ，New Skin 再開一個大到無窮嘅市場俾我哋。乜嘢公司嚟㗎？我哋唔可以冇反應，因為點解咧？呢個故事可以與我哋無關，因為我哋大家會諗住吓，我咪要飛去印度啊！我唔係好識印度人㗎喎，OK？ 唔使你識，因為我背後嘅李生，我嘅 partner， 當我加入 New Skin 嘅時候，我完全唔知有呢個人喺呢個世界上嘅。將來喺你嘅團隊裏面行得最快、睇得最遠、最大嘅，你今日都未識佢，咁所以你點可以用你而家身邊嘅朋友去估計呢一個嘅空間嘅一個嘅潛質咧？印度市場 New Skin 未正式開，我哋反而係唔可以入印度講 New Skin 㗎，唔得㗎，千祈唔好啊 ！OK， 幫忙，因為你冇搞亂晒 New Skin 做緊好多法律上面要準備嘅嘢，而家公司為我哋準備緊，包括產品。係啊，好多人會問一啲咧懶醒嗰啲問題嘅，例如我咧係啦，一聽完創業說明會咧，我仲記得咧就係話，哇！我仲問個主講者啊，就係我哋呢個團隊嘅前身千一嘅一個佢創辦人，唔知點解咧係要問啲嘢刁難下人咧，就覺得好似自己叻啲咁，呢啲咪叫膚淺咯。我嗰陣時嘅檔次唔夠，修養非常之有限，我覺得我要問啲嘢挑戰佢，我先叫叻。OK， 我問佢，你講到好似天下無敵咁，冇理由嘅，會唔會有啲陰謀論啊？總之係揾啲嘢去挑剔佢。大家聽到印度市場就話，哇咁嗰啲產品啊得唔得㗎？價錢會唔會太貴啊？係啊，呢啲嘅產品印度人啱唔啱用㗎？啱唔啱佢嘅市場㗎？係咪大家好中意問呢啲問題啊？我想問下你，如果真係唔啱，你有咩損失啊？唯一損失嗰個係 New Skin 公司，你出價啲產品。係咪你孭貨啊？唔使。New Skin 有冇叫你夾啲錢出嚟摘貨啊？唔使。法律團隊你有冇夾份請律師啊？又唔關你事，乜都唔關你事。佢開咗個市場，終於完全冇業績，關唔關你事？唔關你事。所以公司投資咗咁多，跟住佢去啦。而家我哋做緊咩咧？揾我哋海外嘅印度人，係啦，呢個係我哋而家喺 New Skin 正式開印度之前，我哋可以做嘅事，周圍都係。嗱，記住嗰個故事啊！銅鑼灣後面嗰條街，你去洗樓，原來係冇人敲過佢哋道門嘅。OK， 你見到疑似印度人嘅，你就問一問佢咧。係啊，好笑㗎，因為我哋我聽過其中一個嘅分享咧，亦都係我哋 New Skin 嘅一個好大嘅領袖嘅結果已經好大，但係你明唔明嘅咧？ New Skin 最大嘅結果係你覺得 New Skin 好玩，你就成功啦。同我哋傳統嘅嘢調轉嚟做，你覺得返工好唔好玩啊？大家咁靜嘅，你覺得放工開唔開心啊？你星期一開心啲定星期五開心啲啊？如果你星期五比星期一開心咧，即係返工唔係十分之好玩嘅啫。但係 New Skin 唔係嘅，即係 Michael 好高級，一路係咁升上去都話佢唔需要一定要好中意份工嘅。OK， 佢交到功課就得㗎啦。OK， 但係 New Skin 好得意嘅 ，New Skin 嘅結果係嚟自咩？你覺得 New Skin 好玩，你就有結果。唔係喎，我好認真冇結果。你覺得好玩就有結果。因為頭先 Michael 嘅分享就係話佢個仔係咁泵嗰支沖涼液，咁就有結果啦。但係如果你同佢講嗰個沖涼液嘅成分咧，冇人聽你講，你一支都唔會所謂嘅賣到咯，因為好悶啊！你講得 OK， 好啦，咁我哋
哋做印度市場一樣係啦，開開心心同人分享，唔好理嗰個係咪印度人。做印度市場唔係揾印度人，做印度市場係人都講。你點知佢有冇印度嘅朋友啊 ？OK， 好啦，咁我哋想唔想成為其中一個印度市場嘅一個嘅開發者啊？如果係嘅話 ，New Skin 揾第一年開發呢個市場，佢會攞1至2% of 咩啊？唔係盈利啊，營業額啊，出嚟同我哋分咗佢。咁所以最緊要係咩咧？有結果，我哋首先要想要個結果係啦，有啲驚喜先好。呢個 number one 印度市場 ，number two 嘅頭先阿 Michael 有講過 ，Prism 亦都係今日我一啲資訊同大家去分享嘅。因為前幾日我亦都聽到一個好大嘅領袖，非常之大結果嘅領袖，亦都係我哋上司嚟嘅。佢同我講呢個 Prism IO， 我聽完之後咧啲毛孔開晒啊，雞皮都豎起啊！呢個 Prism IO 係咩嚟嘅咧？就係新嘅而家我哋知道有個生物光子掃描儀，可以量度到我哋皮下嘅一個嘅胡蘿蔔指數，亦都係我哋嘅健康指數、抗氧化指數嘅一個指標嚟嘅。嚟緊呢個 Prism IO 佢係乜嘢嘢咧？哇，係咪嗰個光子掃描儀細啲啊 ，size 細啲啊，快啲啊，勁啲啊？係勁啲，但係唔止細啲咁簡單，佢又係細啲，又係勁啲 ，OK？大家都知道我哋係嚟緊一個大健康嘅一個嘅時代，同埋預防永遠都係勝於治療嘅。而家我哋着重嘅係篩查，係啊，治療即係你有事先至治療。但係 New Skin 曾潤海博士佢永遠都係有一個理念啊，可唔可以我哋係有型啲、開心啲、靚啲、舒服啲、好有尊嚴咁同呢個世界講拜拜啊 ？OK？即係話我哋唔使病住去 hea 啊 ，OK？ 咁我哋可以開開心心、健健康康咁 say goodbye、say farewell 噶嘛 ，OK？ 好緊要嘅一樣嘢，我相信大家唔係在我哋嘅生命最寶貴嘅唔係在於長短啊，係在於我哋係咪可以享受到一個健康有意義嘅人生。其中一樣嘢我頭先講嘅就係同家庭、家人一齊。呢一個我覺得 New Skin 嘅結果係俾我一個最大嘅結果。但係如果你覺得我話哇好 sales 啊 sell 到咁鬼圓嘅，咁我覺得呢件簡單啲㗎啦。講健康 OK。頭先我哋講嘅生物光子掃描儀就係睇到我哋嘅胡蘿蔔指數、健康指數。但係將來嚟緊嘅呢個 Prism IO 喺出年會正式 launch， 但係今年年尾嘅時候會有少量嘅試驗版。頭先嘅光子掃描儀咧，大概係一個多士爐嘅大細，但係呢個 Prism IO 咧，一個 mouse 滑鼠或者手提電話咁上下嘅一個嘅大細，佢喺15秒裡面就已經可以量度到以下9個唔同嘅範疇，9個唔同嘅一個嘅 markers，OK？包括咗我哋嘅免疫力啦、腸道啦、心血管啦、腦部啦、眼睛啦等等，OK？ 你聽完有咩感覺啊 ？Prism IO 勁，係啦。而家其實呢個 Prism IO 你都可以話，哇！即係有啲人話係咪細咗啊、快咗啊？根本兩件係完全唔同嘅事嚟嘅。等於電話出嘅時候，大家記唔記得第一代嘅手提電話？防狼器嚟㗎嘛，水壺咁大，但係好重嘅，係你有咩事揸住佢，如果有咩危險掟落去掛硬嘅嗰個人，係啦。咁跟住後尾就係摺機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係我哋嘅智能電話啦 ，smartphone 啦。而家佢嘅轉變係乜嘢嘢咧？佢真係由一嚿防狼器變咗 smartphone 啊！一件完全唔同嘅事情啊 ，OK？ 咁而你話哇，咁嗰個多士爐用咗咁耐，咪冇用？非常有用。大家有冇 check 過大家嘅胡蘿蔔指數啊？有嘛？最近都有 check 過啊嘛。check 咗幾多年啊？10年、8年、6年、6個月、4個月，全部都係大數據。New Skin 就係掌握咗咁多年嘅大數據，延伸一個全新面貌同我哋見面嘅一個嘅 Prism IO，OK？ 咁有啲同我哋有啲咩關係咧？你聽完個 Prism IO 有咩反應？除咗勁之外，好勁，好勁同埋好勁之外咧，有冇其他形容詞啊？哦，我聽到嗰個中間嗰個字係我唔講得嘅。好，咁嗱，有啲人咧就話：哇，好犀利啊！呢個儀器，因為佢係好細，同埋佢好快可以探測到，同埋喺價錢方面咧
我哋講緊係3位數字嘅美金，講緊係幾千蚊港紙，即係人人都可以擁有。你諗下，有啲人咧就同我講咧就話，喂，係咪好似而家量血壓咁樣樣啊？成個嘅生活乾指數搖移入屋啊 ？OK， 可以係啦，因為其實我自己咧都係過來人嚟嘅，係啊，因為其實個個都想知道，如果有啲咩病嘅時候，最好早期嘅時候可以篩查到出嚟啦。你唔使即係要有癌症先知道。如果我知道喺身體上面有啲嘅我潛在有啲問題，骨又好，眼睛又好，潛在有啲問題，早啲知咪好咯。我想問下幾多個人屋企有血壓計㗎？或者係日日都有量血壓嘅習慣 ？OK， 冇有啲有啦 ，OK， 但係起碼好多人屋企都有血壓計嗬。有冇人係日日都會去驗身㗎？有冇人1年驗一次身㗎？有，好問水。2年驗一次身，從來冇驗過身，死都唔舉手啦，從來冇驗過身。但冇人係日日去驗身㗎係嘛？將來你可以日日去驗身。點解唔日日去驗身啊？貴，時間成本 OK。以後如果呢個機喺你屋企咧，你日日都可以驗身。OK， 一個入屋嘅一個嘅篩查嘅一個嘅平台，擠咗喺你屋企。OK， 講完咯喎，梗係未啦。如果我哋係用緊 New Skin 嘅產品，例如 iFormula 眼眸配方，我日日都去量呢個指數，係啦，我不嬲都有食呢個 iFormula 嘅。OK， 但係食下咧停咗2個月喎，我呢個指數低咗喎。公司知道你停咗嗰個訂閱2個月，而嗰個指數低咗，佢 send 個信息話俾你聽，咦，你停咗個配方喎，呢個指數好似低咗啲喎，留意翻啊，今個月 iFormula 又做 promotion 啦，記住訂翻喎，得唔得？你有冇諗過？New Skin 係一個咁樣嘅事業嚟㗎，其實 New Skin 去到最後行嘅網絡係行人工智能，係行 algorithm。使唔使我哋 send？你有冇睇過呢個？以後寫 coding 都唔使用人啦。我哋使唔使將 New Skin 嘅 promotion 用 WhatsApp send 俾我哋嘅朋友啊？唔好玩啦 ，coding 都 AI。iFormula promote， 你叫我用 WhatsApp 去 send 俾啲群組，一個 group 咪得咯。我哋係全球第一個團隊，係做緊一個 process， 係邁向緊人工智能。我哋有自己嘅網絡，我哋有自己嘅 mobile app。mobile app 裡面有我哋自己喺 New Skin 裡面 internal 嘅一個嘅網絡。我係咪播緊歌啊？咁會點㗎？咁會點㗎？佢係咪叫我收聲啊？我可以做啲咩㗎？多謝 Christina， 我哋有自己嘅網絡，可能大家問啦，我用 IG 咪得咯，同人去分享。你有冇見過馬雲用 TikTok 去做淘寶啊？淘寶嘅平台喺邊啊？佢個平台喺自己嘅手度㗎。如果唔係點做 algorithm 啊 ？OK，New Skin 加埋呢一個嘅平台，我哋自己擁有嘅一個嘅平台同埋網絡，我哋有晒產品嘅資訊，有晒訓練，有晒事業，有晒我哋嘅 opportunity meeting， 亦都有晒我哋自己嘅唔同嘅活動嘅分享。你諗一諗，今時今日我哋係喺手裏面係擁有一個乜嘢嘅平台？仲諗 New Skin 點做？以下落嚟咧就係我成個嘅會嘅一個總結。但係應該你哋會覺得係最廢嘅廢話㗎啦。想知道 New Skin 點做，你做啦，係咪好廢啊？係咪好 sales 啊？係啊，我話俾你聽係真嘅。其實世界上面大部分嘅大事都係要做咗先知嘅。例如買樓，我想問下你李生又換咗層樓啦，係啦。你買樓之前你有冇住過嗰間屋啊？幾百萬㗎喎，嗱我唔知幾多錢啦，我係咁噏啫嚇。咁我諗幾百萬到，你有冇住過啊？大嗱幾百萬出嚟，但係 New Skin 好得意㗎嚇，買支洗頭水，我唔知佢得唔得㗎喎，有冇 sample 俾我試下？100幾蚊啫喎，大佬，你幾百萬都大嗱攞出嚟啦！New Skin 呢個
個事業係大事業，所以你要做咗先知嘅。你間屋好唔好住，你要買咗搬咗入去住咗，你先知。咁唔啱咪後悔，唔啱咪你咪搬咯。係啊，如果你做完呢個 skill 唔啱咪唔做咯，咪淨係用下嘢咯。OK， 試下先至開始啦。好多大件事都係咁嘅。我想問下，你嫁俾你嘅老公之前有冇試過嫁俾佢啊？冇啊嘛，你要嫁咗俾佢哋先知佢好唔好噶嘛。因為你唔簽嗰張紙咧，佢係另外一個人嚟㗎。OK。今日都係，我哋開始 New Skin 啦，你試下望下及下，佢都係唔同你有關嘅，直至到係咩咧？你真係做佢啦。咁我哋每個禮拜其實都有分享會，帶你哋嘅朋友上嚟。嚟緊我哋星期四有一個經營者訓，亦都會講我哋點樣去建設我哋嘅網絡嘅。由今天開始，呢一秒開始改變我哋嘅人生。所有我希望可以大家都擁有一個更加健康、更加快樂，同埋大家都可以周圍去嘅做一個世界嘅地球人。祝大家有一個美滿嘅人生，多謝。